介紹嗰個係 Powermart 呢3款嘅床嘅。咁呢啲護理床同一般嘅醫療床會有啲唔同嘅。咁呢個護理床，我感覺上咧就似屋企嘅床，屋企人好多時已經喺醫院嗰度住咗一排噶啦。咁翻到屋企嘅時候，我想有一個舒適嘅環境。最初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掹走晒啲欄，做翻一張普通嘅家用嘅床。當佢差嘅時候咧，我可以加翻呢啲欄杆，俾嗰個用家咧可以揸住呢扶欄咧轉身啊，或者起身。Powermart嘅 Income 1000，咁呢一個咧配置一個合適嘅欄同埋一個護門嘅欄，亦都可以打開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唔同嘅角度，一鍵式嘅按鈕，好快速咁樣去調校佢適合嗰個位置。另外咧，仲有一個特點咧，就係如果我哋將呢個扶欄掹起佢，將呢個反轉，就變成一張普通嘅單人床。咁佢可以床頭嘅升降啦，同埋個床尾個屈曲，亦都可以有一件式嘅撳落去咧，好快捷咁樣咧，唔同嘅角度適合舒適嘅嗰個位置啦。當你升到最高嘅位置嘅時候咧，我就唔使彎低條腰啦去照顧佢，咁我就好容易去同佢做清潔啊或者護理嗰個動作嘅。另外一款咧就係 Powermart 嘅樂進 set 嘅床頭啦、床尾嘅升降同埋床架嘅升降。咁呢個功能咧有咩好處咧？咁佢可以將佢調校到個角度咧，好似我哋坐緊一啲高背椅嗰個角度咁樣啦。咁佢舒適啲嘅時候咧，咁佢可以喺床上做佢需要嘅活動啦，例如睇下書或者食下飯。呢3款床咧，啲配件咧會包括啲乜嘢咧？一個活門欄同埋一個插式嘅欄，跟住就床褥。選擇 Powermart 呢3款床嘅咧，其實屋企人都好錫嗰個用家嘅，想佢感覺上啊舒服啲啦，冇咁醫療啦。我哋好多時咧都會提倡翻家居養老。其實有好多老人家，當佢喺醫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好想翻屋企同屋企人一齊住啊，開心啲嘅。做照顧者嚟講咧，如果我帶佢翻屋企咧，我首先我會諗咧，但係佢嘅起居飲食，譬如話一張舒適嘅床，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可以好舒適嘅睡眠質素啦。